大家好，我叫巧兒。天恒去咗返學，嗱，天恒都長大咗啦，佢而家已經4歲啦，就嚟就5歲噶啦。我已經7歲啦。我係咪尋日分享咗我聽日就7歲啦？我而家就7歲咯，係咪好好咧？你知唔知道我而家喺邊度啊？好好喎，大部分嘅人都知道我喺邊喎。我就喺窗台啦，窗台咪就係天台啦。你望下，噔噔噔噔，係咪有好多高樓大廈咧？係咪啊？嗱，如果你見到好多高樓大廈，咁就啱啦。因為我而家，你估下我住喺咩地方？冇錯啦，我生活喺香港嘅。咁你估下我而家喺咩站？大部分嘅人都估啱咗喎，冇錯啦，佢就係坑口啦。你望下，運動場都喺呢度添。大家見唔見到運動場啊？其實見唔到啊。咁我再俾你哋睇啦，我俾你哋睇下先。你稍等，呢度係啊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 squash ground 啊？好似見到咯喎，係咪啊？嗰個就係我哋個 sports ground， 窗框 sports ground 啦。嗱，你望下嗰度，下邊呢個就係個 view 啦。你見到好多花草樹木，又有山，係咪？又有啲人都係天父創造㗎，係咪好靚咧？但係你估下游泳池係咪？大家見唔見到游泳池啊？但係你估下游泳池係咪啊？咁就唔係。馬路咧？唔係，因為天父創造花草樹木、海天空、日頭夜晚同埋我哋，但係天父冇創造啲好壞嘅事情，好似食煙咁。所以如果大家食煙就要注意，唔好咁成日食煙啊！我可以再俾你睇下啲嘢㗎。係咪啲船呢？我哋而家坑口，運動場係將軍澳，跟住我哋呢邊係 Savannah 呢個位。OK，跟住我哋應該係嗰邊或者嗰邊就寶林咯。我哋將軍澳康城呢個坑口就係寶林。嗱，今日教你認識咗好多嘢，咁你知唔知道邊個創造咗我哋啊？冇錯，係天父。冇錯啦，下條片再見啦！如果你想知道多啲我啲片咧，就 search BAR space BAI
space FAMILY。拜拜。